我愛嗰個人，但係關係好破裂，我唔放手咁。但係我哋又唔可以好好洽商，又唔做新選擇，淨係唔放手，都係滾大糾結。世事萬物，唔理係疾病，唔理係任何嘅人事物，甚至我哋一啲遭遇處境，原來都係我哋吸引翻嚟嘅。我哋嘅投射拆解課程，我會讓大家學識點樣去發掘自己嘅投射，透過得知對每件事物嘅想法感受，我直情可以協助大家揾到所有困擾你嘅人事物，到底係點樣俾我哋吸引翻嚟嘅呢？覺察咗之後，我點樣去轉化裏面嘅想法感受呢？點樣先可以用一個新嘅態度、流動嘅方式去取代以前糾結嘅狀態，令到無論我哋靈修嘅層次定因為物質嘅層次都更加流動。除咗30幾小時嘅網上課程啦，我哋之後仲會為大家開一個 WhatsApp 組群，喺一個特定嘅時間裏面，我哋會持續係去回覆大家嘅訊息嘅，希望協助大家真係可以知道咩叫投射，點去拆解，點去轉化，點去將生命變翻流動。我哋仲會定期做一啲直播去解答嘅，令大家咧可以有一啲即時嘅互動，對於成個拆解、成個和解有一個更深入嘅了解，同埋達到最流動嘅結果咁。大家好，我係嘉文，咁今集係第3集啦，呢個系列咁繼續引用Constance 嘅 case 去講解我哋想講嘅嘢。我記得上一集我哋留低咗個伏線啦，係咪？就話咦，咁如果最後假設咧，我真係做晒幾部曲啦，又有去溝通啦，又有去修正啦，嗱，一般咧邏輯上又有溝通，又真係做新選擇嘅客人咧，絕大部分都係會成長，甚至個關係係更甜蜜嘅。我哋都叫過好多嘉賓分享啦，係咪？但係有陣時去到某啲位你個課題特別大，真係難免嘅。譬如溝通，對方唔想溝通啦，又或者可能我想修復嘅時間已經錯過咗啦，太遲啦咁。如果係一段關係，嗰個人已經唔愛我哋，又或者我哋唔愛嗰個人，點解有時我哋都唔願意放手呢？咁其實我會評定為，因為我哋有咗執念啊。所以如果大家問我嘅一段關係，如果已經你又唔愛嗰個人，或者唔再覺得被愛，甚至無法修復，但係你都強行留喺嗰段關係咧，你問我係咪糾結嘅話咧，甚至嗰段關係已經係走下坡，已經係傷害大家，我一定係會揀離場嘅。離場有時又唔需要太絕望嘅，人生你點知道今日離場他日係點咧？係咪？可能有啲情況就係大家分開冷靜，甚至各自行自己幾年嘅道路，可能你先發覺嗰個人係更適合你呢？或者今日我哋處理唔到嘅嘢，隔咗幾年我哋會學識重新珍惜、重新處理都唔知嘅。但係喺當下我一定會揀離場嘅，個原因好簡單。先講唔愛嘅，唔愛你就更加要放手啦，係咪？因為如果唔愛你係放唔到手，代表我哋產生咗執念。咩叫放唔到手啊？我攞呢一支筆為例，我放唔到手就代表住我緊握啦，係咪啊？緊握係咪執住啊？咁係咪執念啊？我有個念頭就係唔想放嘛，所以呢個叫執念，我死都揸住，明知呢支筆唔啱用我都揸住。咁我就要問自己點解啊？我哋有好多千萬嘅原因嘅，譬如唔放開呢個人就係，我覺得同佢一齊經濟穩定啦，佢滿足到我嘅需求啦，滿足到我嘅冇安全感啦。更差嘅內容我都聽過，我阿媽好中意佢啦，我爸爸覺得佢好好啦，我唔想離婚，俾人笑啦。我甚至唔係活喺自己嘅需求啊，你活喺自己需求都仲好啲，衰衰地我都叫滿足咗自己需求。我唔係嘅，阿媽好中意佢，問題唔係阿媽談戀愛嘛，滿足咗阿媽嘅需求，又或者滿足咗塵世社交化嘅需求。其實你活得開唔開心先最重要嘛，你滿足塵世有乜鬼用啊？我哋老死死去唔會有塵世派個獎俾我哋噶，有啲情況更壞，係更壞啊！好多人話係為細路仔，其實我哋將個糾結攤埋落去細路仔嗰度，我唔愛呢個人噶啦，但係我為咗細路仔有個健康嘅家庭，有個齊整嘅家咁，大家有個新觀念，記住，其實我哋咁樣係俾咗啲咩能量啲小朋友，真係唔愛嘅人你都要守住。
關係裡面愛唔愛唔緊要，人哋點睇最緊要。又或者要一個伴侶，佢愛唔愛你唔緊要，最緊要有錢。可能你第日個仔娶個太太就係唔愛佢，但係最緊要有錢咁。我哋何必將呢啲糾結輸送埋俾下一代呢？咁所以點解我話我唔愛，我一定會放手，就係我唔想唔單止以前嘅糾結未清都算啦，我仲要點啊？我唔放手咪即係我哋仲有明天，仲有後天，仲有下星期，仲有下個月咯。其實我哋係將糾結一路做咩啊？滾大。我起碼要讓呢個糾結暫時腰斬，我先有情緒、有體力、有幹勁、有熱情，或者可以去點啊？終止咗之後嘅離析。我唔好加重自己負荷，我先有機會去將之前嘅處理翻好嘛。OK， 好啦，其次就係我愛嗰個人，但係關係好破裂，我唔放手咁。我唔係基於愛去留住呢個人咩咁？記唔記得我第4關卡仲有一樣嘢就係我一定要確保自己係成長嘅我先做。如果假設你唔幫手，但係我哋又唔可以好好洽商，又唔做新選擇，淨係唔幫手，都係滾大糾結嘅。你諗下。我舉例，我唔理係因為我有不滿，定係你對我有不滿，定係我哋互相折騰。其實我係一個不滿嘅狀態，我反映咗，你又唔去處理，或者你有不滿反映咗俾我聽，我又唔願意做成長嘅決定。個怨氣或者一個不滿或者一個唔快樂嘅糾結，咪越碌越大，越碌越深咯。所以除非我確認我自己喺一段關係度，我係全心全意去修復或者去付出，甚至如果我真係好愛呢個人，我本身做唔到嘅嘢，我會去學到做到嘅。如果我呢個學習係令我有成長，我一定做嘅。但係如果我個伴侶係需要我妥協到一個地步，就係我扭曲我自己嘅，甚至係離靈性越嚟越遠嘅。譬如我見過好多呢啲 case 嘅，我有喺關係度啞忍啦，無限妥協啦。有冇聽過嗰啲咩愛就是恆久忍耐啊？我個女朋友一定要人哋氹啊，要妥協佢先至會願意同我繼續一齊啊。或者我甚至有啲客係惡劣到我要借貸去維繫呢個人同呢個人嘅關係啊。你見到自己嘅付出係令自己走下坡冇成長嘅，我亦都唔做。譬如我嘅遷就，我個妥協，如果令大家越嚟越相愛，我會做，因為呢個改變，我未喺磨合之前，我未贏呢個關係為我帶嚟嘅成長之前，我起碼修正咗自己對某樣嘢嘅執念、某樣嘢嘅排斥先啦。所以我成日都係喺呢幾部曲度打滾嘅，就係我繼續做呢樣嘢，我有冇成長過呢？其次就係我做咗之後，係咪大家都有成長呢？如果唔係嘅話，你又已經經歷晒呢個覺察啦、清理啦、洽商啦、做新選擇啦，都冇良好效果嘅話，就算我幾愛，我都會放手嘅。咁可能有啲人就話吓，唔係愛就留低咩？我會視乎我哋嘅留低就係有冇做晒幾部曲同埋靈性成長，因為對我嚟講喺塵世每樣嘢終極都係留唔住啊，只有我嘅靈性成長，我嘅靈魂層次唔一樣，呢個先係一直跟住我嘅嘢嚟噶。你諗下幾相愛嘅人，最終走向離別，你要學懂看破離別都係必然噶。因為你人生老病死係呢個階段嚟噶嘛，咁所以我會覺得愛係給我哋走埋一齊嘅元素，但係給我哋走埋一齊之後，我哋嚟一趟就係睇下大家可以超越幾多課題，可以發熱發亮到咩程度噶嘛。咁所以可以相愛，可以一齊面對課題嘅，我會做。如果已經係無法洽商，冇做新選擇，係令大家走下坡嘅，咁我寧願放手。咁可能大家話放手好痛咁，嗰度如果放手係痛，呢個係正常嘅，我自己都會啦，係咪？但係如果呢種痛又係如果超越咗之後會令我更成長嘅，我都會去面對嘅。舉例看破離別呢樣嘢，我內心嘅嗰份愛唔一定係追求肉體上嘅滿足，譬如唔一定係要擁抱啦，可能我哋透過離別就係學識點即使唔再係呢個人嘅伴侶，我都祝福佢啦。又或者要重新面對嗰份孤單啦，要突破離別嘅痛啦，學會可能愛唔一定要去擁有啦，如果見到對方有更好嘅生活，都會
願意去祝福佢啦，甚至成全佢啦咁。所以離別裡面嘅痛，其實都係我哋未超越嘅課題嚟嘅。咁如果大家真係要面對呢種痛，等於你幾愛爸爸，佢都有往生嘅一日；或者你幾愛媽媽，可能佢都有離開我哋嘅一日。就算幾相愛嘅人，最後佢都會離別㗎。呢個課題係避唔到嘅。咁所以我自己認為嚇，如果你已經做晒幾部曲嗱，但係一定要確保係做晒前面嗰幾部曲啊。我覺得離開係最後一着嚟嘅，因為係已經知道眼前點都有糾結啦，唔想糾結滾大，所以只好離開。OK 嘛？我自己覺得去到呢個關頭，你唔離開，與其讓糾結滾大，咁有時離開，可能你要嚟啊學識即係獨處啦，學識放開啦，甚至我哋有個執念可能覺得我唔捉緊佢，我唔留住佢喺身邊，我感受唔到愛啦咁，呢啲都係要你放手去超越嘅課題嚟嘅，即係有放手類別嘅課題嘅，其實係咁，所以就睇大家嗰個自己稱一稱，你做晒頭幾部曲未啦？因為我見案主咧結尾就係，我見佢有好多嘅埋怨啦，跟住佢就問我，你估下我嘅糾結源頭誕生喺邊呢？咁我都想帶大家一齊睇下嘅。案主第一推論就問我，佢話：我遇到呢個男人啦，有呢種相處啦，覺得自己好冇位置啦。佢話會唔會就係嚟自佢爸爸媽媽嘅咧？因為佢爸爸媽媽咧細個係成日鬧交嘅咁。我唔排除你同男朋友嘅衝突係嚟自於父母嘅影響，但係我唔知點解你無端端會拆解到係咪因為父母時常吵架？因為你嘅內容裡面其實冇寫你同男朋友吵架喎，你係寫自己冇位置同不被愛，同埋女嘅位置比你更加重啫喎。我哋拆糾結要好對應㗎。如果你同男朋友有成日吵架嘅情況，我哋先會去拆父母吵架咯。譬如我吵架嘅時候，例如我會情緒失控，例如我會惡言相向，例如我會講一啲冇表達修正意義嘅說話，反而係互相人身攻擊咁先啦吓。你要具體到咁，然後對應一下父母鬧交嘅時候有冇互相人身攻擊呢？甚至唔係講目標為本呢，係以傷害對方、攻擊對方為主呢。咁。我會去稱一稱，其實你嘅鬧交模式同父母似唔似先？如果唔似嘅話，我係暫時從文字單從文字係get 唔到點解你冇位置，同埋對方其實其中一個令你傷害你嘅點就係咩？佢離婚拖延好長達9年啊嘛，係咪？有一種煎熬，同埋令嗰個甜蜜感下滑啊，同父母鬧交你聽係完全唔對應㗎。咁所以我覺得第一個拆解唔成立啦，其次嘅就係話，甚至兄弟姊妹咧同媽媽講嘢語氣都好差，冇人俾位置佢咁，呢個拆解亦係唔成立嘅。點解咧？兄弟姊妹唔俾位置媽媽，同你男朋友唔俾位置你，完全對應唔到噶。點解？兄弟姊妹同媽媽係上下層嚟噶嘛，但係男朋友或者老公、老婆、女朋友係平層嚟噶嘛，所以個拆解唔啱嘅。除非係咩呢？唔係就係兄弟姊妹唔俾位置媽媽，係你都唔俾位置媽媽。我對佢係覺得佢可有可無嘅，佢唔重要嘅，甚至佢付出咗我鬥氣嘅，唔讚佢嘅，唔欣賞佢。嗱，父母直接隱喻伴侶嘛，咁就得。咁你係修正自己對媽媽嘅態度，甚至呢啲咁輕騎嘅糾結呢，你即刻打個電話俾媽媽。你近排多啲睇翻媽媽有咩付出，直情同真人講，媽媽可唔可以俾我攬下啊？我以前好抱歉忽略咗你嘅付出。有時你做幾日或者即做你嘅伴侶已經即刻唔同啦。但係絕對唔係拆一個糾結出嚟，就係兄弟姊妹唔俾位置媽媽，所以兄弟姊妹影響咗我伴侶，呢個不可能發生嘅。但係如果你係走去做咩呢？阿哥成日蝦媽媽，我戥咗媽媽苦嗱，咁就唔出奇啦。我戥媽媽苦，媽媽苦係咩啊？冇人尊重，冇人錫，冇人關心，我直接戥佢苦，直接攞佢嚿苦，咁我去吸咗個伴侶唔關心我呢，就會啦。咁你處理嘅就唔係唔夠尊重媽媽，你要處理嘅就係你戥咗佢苦，你要聽受害者嗰集就係唔好戥人苦，因為戥人苦係冇意義冇成長嘅。咁所以一個糾結我點去拆呢？係需要你哋係比較
精細嘅想法感受，我先識幫你哋拆噶。你見我頭先就係同樣都係因父母而吸呢個伴侶翻嚟，到底係你排斥父母定係你戥佢苦，完全係兩件事嘅。定因為你係捲入關係，咁所以唔成立。咁另外就係話，我見到佢括弧就係寫住，其實除咗兄弟姊妹之外，就包括我自己咁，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啊。呢個世界有兩種 case， 一種就係純粹兄弟姊妹對媽媽唔好，絕對唔影響親密關係。但係如果你自己對媽媽態度唔好，睇唔到佢付出，你翻去即刻改，甚至同佢講聲好抱歉，以前傷害佢咁耐。又或者每次男朋友忽略你，你一痛嘅時候，即刻慢同自己講原來我俾人忽略係咁痛嘅。咁我而家睇到媽媽咁多年嚟俾人忽略係有幾痛啦，咁就搞掂噶啦。OK 嘛？如果可以同真人講啦，記住表達同溝通係好重要。表達同溝通好重要，有陣時一個溝通就可以逆轉成個實相啊。OK，有啲人話唔係啊，對方講嘅要求我做唔到啊，咁咪最後都俾人鬧。我經常聽到噶，譬如咩媽咪叫我幫細佬還債，我唔還，阿媽就鬧到我狗血淋頭，佢好偏心咁。有時媽咪直接問你攞錢又好，細佬經媽咪問你攞錢又好，因為我哋一嚟就係講難聽嘅說話或者拒絕啊，譬如。你根本都唔錫我嘅，又係因為錢先揾我，或者點解你淨係照顧細佬，唔關心我啊？我哋一開始就係抗拒啊、排斥啊。有冇諗過其實 say no 都可以帶住愛去 say no 嘅？你有冇試過同媽咪講好抱歉，我做唔到，因為我能力唔許可，但係我真係好愛你同細佬，只係我做唔到。一個有表達愛嘅 say no 同冇表達愛嘅 say no 係截然不同㗎。有表達愛嘅情況下一樣可以 say no 㗎，反而你又識得表達愛啦，又識得堅持自己立場啦，咁先係最流動嘅生活啊 ，OK 嘛？咁但係咧，案主咧壓軸仲有一句，我覺得都幾糾結噶。佢話咧，兄弟姊妹同佢自己都對媽媽講嘢嘅態度唔好，甚至感覺冇人尊重佢。佢話但係咩咧？但係我媽媽俾我嘅感覺係佢好倔強地站着咁。如果你淨係寫咧，但係媽媽都冇受影響，企好咁都仲好。佢話咩？佢倔強地站着，點解要加倔強地呢個字？梗係佢覺得好重要先寫埋落去噶嘛。咁我一定知道案主本人又或者佢伴侶咧，一定係倔強噶。佢咁零零寫呢個字，記住你點睇世事萬物，盡量學識世事萬物嘅意義係由我賦予落去嘅。如果一樣嘢發生咗，你估下會唔會每個人望住同一件事係相同嘅感受感覺呢？絕對唔會噶。你有冇留意同一個實相唔同嘅人反應感受係唔一樣啊？我哋嚟呢個塵世要看破幻象呢一步呢，就係難嘅，好終極嘅，即係睇到肥同瘦係一樣嘅，眾生平等嘅層次啊，係需要一啲時日嘅。但係起碼喺初頭你要踏上呢一條路之前，就要學識咩嘢呢？就係我嘅心境唔係俾環境所影響嘅，而係環境受我嘅心境去被吸引翻嚟嘅。境隨心轉同心隨境轉係唔一樣嘅。OK 嘛？我哋可以做到境隨心轉呢個能力，即係環境係受我心念所影響，俾我吸引翻嚟嘅。我係學得識幾時賦予新意義，令我嘅器皿不一樣，令到我吸引到自己中意嘅嘢。呢個係一種能力嚟嘅。但係如果心隨境轉，就係我個內心感受係隨住環境轉變而飄忽不定。其實我係被動嘅，我係無力嘅。OK， 所以案主咧試下將媽咪呢個倔強地嘅字轉咗去。譬如我寧願你話媽咪係好堅定嘅。媽咪面對乜嘢家人點樣睇佢，佢依然係對家人有堅定嘅愛嘅，依然係留喺呢個屋企。我寧願你咁樣形容，因為你用得倔強咧，你就會攞倔強意識創造實相。記住，係我就係想喺呢啲細位度話俾觀眾聽，我係點塑造我嘅人生嘅。好簡單，你可能覺得倔強啫，咁小事個字，點解要執得咁緊啊？你好執着啊，咁唔係執唔執着嘅問題啊，係我願唔願意呢啲實相再回歸嘅問題啊！你可以唔執着噶，你可以繼續擁有倔強噶。你想象每一個念出咗去就會翻嚟成為實相。如果你唔想嗰樣嘢緊貼你嘅生命，就唔好賦予佢意義咯，唔好用呢樣嘢，唔好讓佢進入你嘅器皿。所以我係對於每一絲一行係執得好緊嘅。
咁你話我係咪唔會有糾結？係冇糾結咧，梗係冇可能啦。因為有一啲家族事件或者有啲糾結咧，唔係我想清理就清理到噶。佢喺我13歲冇出現到出嚟啊嘛，係咪啊？佢喺我53歲先出現嘛，所以我53歲先有機會清理。我係唔會冇糾結噶，我係唔會冇嘢要清理噶。有一啲家族業力，但係又係好多人承受過你嘅，你係在所難免會帶住呢啲能量喺身嘅。但係我咪好 casual 咁面對咯。佢要出嚟嘅時候，我要憤怒，要埋怨，要唔開心，我會讓自己好坦然咁 release 出嚟啦，因為我要願意讓佢 release 出嚟，我先至會覺察到佢嘅存在嘛，然後先知點樣清理啦。OK 嘛？咁啊，另外就係佢話 last 一個環節就係佢問，咦，我覺得自己過去有好多處理得唔好嘅情感，會唔會都影響緊眼前咧？咁我會回答你，呢一個推論係最正確嘅。但係唔止嘅，冇可能淨係啲親密關係嘅，因為佢話佢過去咧就點咧，未結束好一段關係就開始下一段關係，同埋會一腳踏兩船。嗱，呢個就吻合啦。反而頭先嗰啲咩阿哥唔尊重媽媽，層級又唔吻合，內容又唔吻合，爸爸同媽媽吵架，你同伴侶依家最大嘅困擾唔係吵架啊嘛，係咪？反而就係未處理好關係就去發展下一段關係，就係你嘅處境啦。因為足足9年啦，又唔處理好上一段關係，又拖拉緊而家一段關係咁。但係我唔覺得純粹係因為前度咁簡單，因為一段足足9年嘅情感係需要好大嘅 energy 去推動，先會有一個咁長嘅實相。OK 嘛？甚至連阿女都要搬埋嚟，係一啲好大動作嘅實相。尤其你裏面有啲投射呢，我認為你可以翻去問下嘅。如果問唔到，將來你又有興趣地可以做團體排列嘅。你有啲投射呢，係我覺得似祖先嘅親密關係嘅。例如佢進入咗一段關係，係覺得名不正言不順，名不正言不順呢啲語句呢，唔現代嘅。其實我哋而家嘅慣常用語就係，可能我無名無份啦，我冇被正視啦，我唔被公開啦，我被收埋啦。我哋會用一啲比較現代啲嘅用語。如果要去到名不正言不順咁啦，甚至我相信父母嘅婚姻關係冇名不正言不順啦，我就咁睇，因為佢哋應該係正式嘅婚姻啦，係咪？如果跳過咗父母，我相信婆婆公公爺爺嫲嫲以上係一定有人喺屋企係做咩呢？已經留喺呢個屋企好耐，但係冇一個名正言順嘅被承認嘅位置，甚至可能係嗰啲細婆婆啊、細嫲嫲啊、細阿太啊，冇人承認啊，咁好有機會係咁。盡可能試下問下爸爸媽媽有冇啲祖先係名不正言不順咁留喺屋企，但係我估計90%機會以上你唔會揾到嘅。問爸爸媽媽都點解呢？因為佢壓軸有2個投射呢，就係佢有種感覺就係呢，自己係被忽略同冇位置啊，即係話有機會呢個人喺屋企根本冇被公開承認嘅，所以你揾到嘅機會呢，你有呢2句投射去壓軸支撐呢，就問水少少嘅。所以你問我應該點樣和解？你暫時可和解嘅對象得你啲 ex 啊，你嘅和解方法咧就係咩？你而家自己喺呢段關係度好痛啊嘛，係咪？你試下聽翻我哋做新選擇嗰啲集數，你而家喺關係裏面好痛，第一可以和咩咧？揾翻啲 ex 出嚟同佢講，好抱歉，原來我而家坐你嘅位置，或者我而家經歷相同嘅遭遇，原來係咁痛嘅，以前我忽略咗你哋嘅痛。其次就係人哋會痛係由邊個造成啊？我造成噶嘛。咁所以我要同自己講咩啊？好抱歉，原來呢啲痛係我造成嘅，但係過去嘅事我改變唔到啦，做咗咁點算呢？又唔知點補償俾人啊，好容易跌入自責內疚嘅圈套啊嘛。唔需要自責，亦唔需要內疚，直情係多謝佢嘅出現，成就咗更好嘅自己。透過將過去唔好嘅經歷轉化為未來好嘅經歷，呢個叫轉化，直情將唔流動嘅嘢，譬如以前人哋出現我辜負咗人哋，但我而家無法平衡啦，個人唔喺度啦嘛，但係我可以透過以前辜負嘅場景做新選擇，令以前出現過嘅人變得有價值有意義，係成就我哋活得更美好嘅。呢個和解就係咁嘅。OK 嘛，我可以答到嘅大概係去到呢度啦。咁啊，今集講到嚟呢度差唔多啦，希望透過真實嘅 case 去即係講點樣應用，大家係有得着咯，係啦。咁要同大家講聲再見啦，拜拜。
經常有人問幾時有直播。如果大家想收到最新嘅影片同埋直播通知，咁就記得撳埋我哋嘅鐘仔，同埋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channel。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嘅分享，可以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條片俾身邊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最快嘅資訊啦。